三餐有難題，我嚟幫你解。大家好，我係美玉。最近呢，天氣熱到個人冇乜胃口，諗起茶樓嗰籠白雪雪、滑捋捋嘅豉汁蒸排骨，諗起都流口水。但係我知好多姊妹兄弟自己喺屋企試過整，結果搞到一鑊泡，啲排骨出嚟又黑又硬，骨罅入面嗰啲黑血好似點都洗唔甩咁，食落口鞋過沙子，黐牙黐到呢，細路仔一食就吐翻出嚟。真係嘥心機挨眼瞓，你以為係自己手藝唔掂，定係怪啲排骨唔新鮮？美玉同你講，統統都唔係，問題就出喺你用錯咗方法，尤其係嗰個焯水。今日我就將茶樓老師傅收埋嗰套冰水抓洗法，加埋粉油雙封層，一次過大公開，擔保你以後蒸出嚟嘅排骨嫩滑多汁到好似喺茶樓食緊咁，甚至仲正記得睇到尾。仲有互動問題問大家，一定要睇晒佢。我成日都話，廚房呢個地方可以好簡單，亦都可以好有學問。有時你以為自己跟足晒食譜，但出嚟嘅效果就係爭咁啲。特別係蒸排骨呢味餸，真係考起唔少家庭主婦。你諗下，禮拜六日你特登去街市揀嗰流靚仔度備嘅前排排骨，返到屋企洗洗切切，滿心歡喜咁放上鑊蒸。諗住今晚加餸，一家人可以好似喺茶樓飲茶咁，食得開開心心。點知時間一到，你滿懷期待咁揭開個鑊蓋，成盤排骨灰灰黑黑，完全冇晒鮮色，好似擺咗幾日咁。夾起一嚟，骨頭嗰度仲黐住一啲暗紅色，好似未熟晒嘅血塊，睇見都心驚驚，的起心肝咬一啖，話乾爭爭、硬邦邦，好似咬緊一嚿柴皮，啲肉絲攝晒入牙罅度，點撩都撩唔出。真係火都嚟，再望下個碟底，天啊，浸住大半碟灰白色嘅腥水，連你落嗰啲靚豆豉、靚蒜蓉嘅味都沖淡晒。呢個時候你可能會諗，係咪要好似整其他肉咁，先焯一焯水，去咗啲血水先？又或者咪要落啲乜嘢化學嘢、鬆肉粉，先可以整到茶樓咁亂？美玉喺度好肯定咁同你講，錯大錯特錯，就係你呢個焯水嘅念頭，害咗你盤排骨、蒸排骨。因為重要，所以要講3次，唔可以焯水。你問我點解，等陣就話你知。你嗰種挫敗感，美玉完全明，因為我後生嗰陣都經歷過，仲要唔止一次。嗰時我仲喺阿媽間屋度做女，諗住大展身手，點知次次都衰喺碟蒸排骨度。有一年團年飯，我專登買咗2斤靚排骨，雄心壯志咁要整一味豉汁蒸排骨做大菜。結果呢，出嚟嘅製成品黑口黑面，家姐細佬笑，我整咗碟炭燒排骨，連阿爸阿媽都只係夾咗一嚿就冇再掂，成碟嘢最後要倒落垃圾桶，嗰種又魚又浪費嘅感覺，我到而家都仲記得清清楚楚。所以後來我哋起心肝，走去請教一個喺茶樓做咗幾十年嘅老師傅，佢笑笑口同我講：後生女，你嘅心機同材料都冇錯。錯就錯在你用咗熱情去對待佢，要蒸出靚排骨，你要識得同佢傾偈，要夠溫柔，仲要夠冷淡。老師傅呢番說話，嗰時我聽得一頭冷水。乜嘢叫做夠冷淡？原來佢講嘅就係今日我要介紹俾大家嘅冰水抓洗法。呢個方法一啲都唔複雜，但係功效神奇到你唔信。只要跟住做，你都可以零失敗，整出茶樓水準嘅白嫩爆汁排骨。好啦，講解決方法之前，我哋要知己知彼，先搞清楚個科學原理。你唔使驚，美玉唔會同你講深奧嘅化學公式，我會用街坊阿婆都聽得明嘅說話解釋俾你聽。你成日見到茶樓嗰啲蒸排骨，肉色粉粉白白，好似少女嘅皮膚咁靚，究竟點解自己嗰啲就會灰灰黑黑？關鍵在於血水同溫度。我哋買返嚟嘅新鮮排骨入面嘅骨髓同毛細血管，其實藏住好多肌紅蛋白，即係我哋成日講嘅血水。如果你就咁用熱水焯，或者甚至用熱水去洗，呢個時候蛋白質遇到高溫會即刻變性收縮，你嘅排骨表面就會好似盜咗道門咁，砰一聲閂埋。原本想將啲血水逼出嚟，點知適得其反，高溫將啲血水死死地鎖咗喺肉嘅深處，到你再攞去蒸嗰陣，熱力將嗰啲鎖住嘅血水逼返出嚟，一接觸到空氣就氧化成嗰啲黑褐色嘅血垢，睇見都唔開胃。呢個就係你盤排骨黑口黑面嘅真相。至於點解會又乾又硬呢？就更加關焯水事。
你諗下，舊肉本來入面有肉汁，你一灼水，高溫會令肉入面嘅水分大量流失，好似你將一條濕毛巾放喺太陽底下暴曬一樣，冇晒水分，仲邊度會嫩？蒸嘅時候，呢啲已經冇晒水分嘅肉，只會越蒸越乾，越蒸越硬，最後咪變成好似柴皮咁咯。咁茶樓大廚嘅智慧喺邊呢？佢哋嘅秘訣就係物理克腐同低溫烹慶。乜嘢係物理克腐？就係用麵粉。你冇聽錯，就係最普通嗰啲中筋麵粉。麵粉嘅微粒有好多細微嘅孔洞，佢哋好似一嚿嚿細細嘅海綿，喺完全唔使加熱嘅情況下，靠住你嘅抓油力，可以深入骨罅同肉嘅紋理，將啲血水、污糟嘢吸出嚟。呢個過程係凍嘅，所以肉質完全冇受損，血水就已經被清走。跟住就係低溫烹慶。用冰水去浸排骨，0至4度嘅低溫會令到排骨嘅肌肉片圍放鬆，進入一個好舒適嘅狀態。佢會好似一塊捐咗嘅海綿咁，不斷咁吸收冰水入面嘅水分，直到自己拉卜卜，充滿彈性。呢個時候，你舊排骨嘅細胞入面已經吸飽咗水，蒸出嚟自然就會白嫩透亮，一咬就爆汁。呢個就係冰水抓洗法嘅神奇之處，係咪好簡單又好科學呢？記住呢個8字真言：去血要凍，鎖水要冰。以後唔好再傻更更咁用熱水啦。好，你而家明咗個原理，係咪急不及待想試下？且慢，美玉見慣好多街坊，明明知道晒步驟，但最後都係衰喺一啲細節位。以下呢3個廚房陷阱係美玉親身經歷，再加咁多年嚟睇住身邊朋友犯錯，總結出嚟嘅血淚教訓，你一定要避開。錯猛一同熱水扣脫不清，呢個係最大嘅致命傷。記住，由你買嚿排骨返嚟嗰一刻開始，直至到佢殘好準備落鑊，佢嘅身體接觸對象只可以係凍水。就算你唔焯水，貪方便用熱水就咁沖下佢，都係死罪。熱水一沖，舊肉嘅表面蛋白質即刻凝固，你之後再點樣用麵粉搓，用冰水浸，效果都大打折扣，因為毛孔已經閂埋咗，想吸都吸唔到。所以千祈唔好心急，要同舊排骨保持冷淡嘅關係，佢先會用嫩滑嚟報答你。錯誤2，洗完唔索乾水就撈味。呢個陷阱好多人唔為意。你用麵粉搓完冰水浸完舊排骨吸飽水，你覺得好開心，係開心，但你要記住，呢個時候嘅水分係舊肉飲咗嘅內水，但表面嗰啲水汪汪嘅外水，你一定要狠心咁將佢擠地走，甚至要用廚房紙索到佢安身。點解？因為你如果就咁濕淋淋咁落調味料，啲豉油、梨油、生粉黃根本掛唔到喺舊肉上面，一蒸，所有味粉連埋表面嘅水一齊流出嚟，變成一碟淡茂茂嘅腥水，舊肉冇味，啲汁又難飲，你話點會好食？一定要做到舊肉濕潤但唔滴水，呢個先係調味嘅最佳狀態。錯誤3，同蒸汽鬥長命。有啲人覺得蒸嘢梗係要慢火細燶，等佢慢慢入味。如果你咁樣對排骨，就大錯特錯。蒸排骨絕對係一場閃電戰，你將啲排骨堆到成個山仔咁，然後用細火慢慢蒸，結果就係出面嗰啲熟過籠，入面嗰啲仲係生嘅，仲要因為蒸嘅時間太長，啲肉汁流失晒，又乾又老。正確做法係要平鋪，將啲排骨一塊塊鋪平喺碟底，千祈唔好搭住。然後一定要用大火，要大滾水，蒸汽夠猛，喺7到8分鐘之內，用最強嘅火力將佢極速蒸熟，快到你反應唔切，咁啲肉汁先冇機會流失，全部鎖晒喺舊肉入面。呢個就係老師傅所講嘅猛火急蒸。記住呢3個千祈唔好。千祈唔好用熱水，千祈唔好濕淋淋調味，千祈唔好堆高慢蒸。過咗呢3關，你就成功咗一半。好啦，理論講完，陷阱避開，大家係咪已經等唔切？而家美玉就一步一步，手把手咁教大家點樣用呢套冰水抓洗法同粉油雙封層，將一嚿普通嘅排骨變成酒樓級嘅白嫩爆汁美食。大家跟住做擔保零失敗第一步。精挑細選與麻漿大小嘅改刀，首先萬丈高樓從地起，揀嚿靚排骨係成功嘅一半。你去街市買嗰陣，要同豬肉佬講，你要買前排或者攬排。點解？因為前排同攬排嘅肉質比較嫩，肥瘦適中，最重要係帶有一啲白色嘅油花同筋膜，蒸出嚟甘香豐腴，唔會乾爭爭。如果你買到嚟太瘦嘅脊骨，就算神仙都難整到佢嫩滑。
買嘅時候記住叫豬肉佬幫你將條排骨斬成大約2厘米見方嘅細細嚿，即係大約一副麻將牌咁大。呢個大小非常重要，斬得太細，一蒸就縮到冇晒肉；斬得太大嚿，7分鐘蒸唔熟，入面會罩血水。2厘米左右就最理想，受熱快，入味軟醇，時間啱啱好。返到屋企，你只需要將佢沖一沖，就準備開始我哋嘅魔法步驟。第2步，麵粉乾渣同舊排骨做一次深層清潔，呢步係去腥去黑嘅關鍵。記住係乾渣，你將斬好嘅排骨放入一個大盤度，唔好加水，就咁加入大約1大湯匙嘅普通中筋麵粉，再落1細茶匙嘅食鹽，然後伸出你嘅魔術手，用力咁撈勻佢，跟住不斷咁炸搓彈，你會感覺到啲麵粉由乾爽變成濕粒粒，再變成黏黐黐。呢個過程大約要2分鐘。你會見到原本白雪雪嘅麵粉慢慢變成灰紅色，好似一嚿嚿污糟嘅擦膠碎咁。呢啲就係俾麵粉微粒刻附出嚟嘅血水同雜質，係咪好神奇呢？抓完之後就拎去水龍頭下面，用流動嘅凍水貼底沖洗乾淨。你要不斷咁洗，搓下啲骨罅，直至到啲洗排骨嘅水由濁變清，清澈到好似溪水咁就為之啱。呢個時候你睇下舊排骨係咪乾淨滑溜？顏色已經由啱啱買返嚟嘅鮮紅變成淡淡嘅粉紅色，淨係睇樣都已經靚仔晒。第3步，冰水冷浸，0度溫柔，令嚿肉飲飽水。呢步就係嫩滑嘅靈魂。準備1盆凍水，記住要夠凍，最好係預先雪好嘅凍水，再掟幾粒冰塊落去，確保好水溫接近0度。將你洗乾淨嘅排骨成盤倒入去冰水入面，完全浸過佢，跟住你唔使理佢。等佢喺冰水入面浸足5分鐘，呢5分鐘就係舊排骨嘅 SPA 時間。喺低溫之下，佢嘅肌肉狂纖維會完全放鬆，好似喺度擔冷氣咁，盡情吸收冰水入面嘅水分。你會見到舊排骨慢慢變得更飽滿、更有光澤。浸夠5分鐘，撈起舊排骨。呢個時候你要狠心啲，用你雙手嘅力量，用力咁揸乾舊排骨入面嘅水分。記住要用力揸。揸到冇晒水為止，之後最好再用廚房紙逐舊排骨索乾佢表面嘅水珠。呢個步驟好重要，確好舊排骨飲飽水之餘，表面要乾爽，準備迎接下一步嘅調味。你摸下舊排骨，佢會有一種黏手但又乾爽嘅感覺，呢個就係最佳狀態。第4步，順時針打水起膠，注入鮮味，搞出黏性，跟住落嚟就係要幫舊排骨按摩同調味。將處理好嘅排骨放返入個乾淨嘅碗度，首先準備2湯匙嘅蔥啷水，即係將啷蔥拍碎，泡喺凍水入面，揸出汁嘅水，將蔥啷水分2次倒入排骨度，然後用你嘅手指順住一個方向，例如順時針快速咁攪拌抓打，你要好似打太極咁，用力但不粗暴，令到啲蔥泉水完全被排骨吸收，你會感覺到舊排骨越嚟越黏手。表面開始浮現一層好似電弧仔嘅肉膠，呢個就係起膠，證明舊肉已經完全吸收咗水分，而且肉質開始變得有彈性。起膠之後就可以落基本調味，1湯匙生抽，唔好落老抽會變黑；半湯匙豉油，調出鮮味；半湯匙白砂糖，糖可以中和鹹味，仲有助軟化肉質，令佢更嫩。少少胡椒粉辟腥，跟住落你中意嘅配料。例如切碎嘅豆豉同大量嘅蒜蓉，跟住又係順住一個方向撈勻佢，炒多3分鐘，等佢入客味。第5步，粉油雙峰層，為排骨着返件隱形保護衣。呢步係鎖住肉汁嘅絕招，叫做粉油雙峰層。茶樓嘅排骨之所以咁滑捋捋，就係靠呢2層保護。第1層落生粉，你加入大約1滿湯匙嘅玉米監粉，即係生粉，然後輕輕撈亂，確保好每一嚿排骨嘅表面都均勻咁裹上一層薄薄嘅粉結。呢層生粉喺遇到高溫蒸汽嘅時候會即刻糊化，形成一層透明嘅保護膜，將嚿肉入面嘅肉汁同水分死死地鎖喺入面，一滴都唔會漏出嚟。第2層落熟油，最後淋1湯匙嘅花生油或者已經煮滾妥涼嘅熟油落去，輕輕咁拌暖。呢層油會包裹喺生粉嘅外層，形成第2道防線。佢嘅作用係防止高溫蒸汽直接侵襲排骨表面，帶走水分，同埋令到蒸出嚟嘅排骨表面油亮亮，食落口更加順滑，齒腳留香。記住個口撇，粉鎖內油護外，雙重保護最實在。
第6步，平鋪旺火，7分鐘嘅高溫考驗，終於嚟到最後一步，成敗得失就睇呢鋪，揀一個平底嘅淺碟，將你殘好嘅排骨用筷子一塊一塊咁夾落個碟度，均衡咁鋪平，好似曬鹹魚咁，塊塊分明。千祈唔好將佢哋搭埋一齊，搭到成座山咁。搭埋一齊嘅排骨一定受熱唔均勻，中間嗰啲好易唔熟。與此同時，你個蒸粒要加夠水，開大火，要等到啲水大滾大沸，蒸汽好似蒸汽火車咁，嘶嘶聲咁湧出嚟，先至將碟排骨放入去，蓋實個鍋蓋，計時器校到實一實，7分鐘。記住，由擺入去嗰刻開始計時。如果你嘅排骨比較多，可以延長到8分鐘，但絕對唔可以超過8分鐘。過時1秒，嗰啲肉都開始變老。7分鐘一到，即刻關火，唔好焗，即刻揭蓋拎出嚟。呢個時候你就可以撒上啲靚嘅蔥花，或者幾條紅椒圈點填一下。嗰種白鼻而嚟嘅蒜香豆豉味，真係隔籬屋都聞到。出爐啦！各位街坊，你哋而家睇下個碟上嘅排骨，係咪同以前整嗰啲完全唔同呢？成碟排骨呈現出一種好自然嘅粉白色晶瑩剔透，每一塊都裹住一層琥珀金黃色亮晶晶嘅豉汁。最緊要係你睇下個碟底係咪好乾爽，只有少少油光，絕對冇以前嗰啲灰白焗嘅腥水。骨頭嘅邊緣乾乾淨淨，完全見唔到任何黑色嘅血塊。我而家用筷子夾起一塊俾你睇下，你睇下嚿肉，佢喺度震騰騰咁輕微靈動，好似啫喱咁柔軟，一啲肉汁即刻忍唔住沿住嚿肉嘅邊緣滴落嚟。等我食一啖先，咀嚼聲話真係冇得頂。個皮層滑溜軟糯，牙齒一咬落去，嚿肉入面嘅肉汁啫一聲喺口腔入面爆開，滿嘴都係鮮甜嘅肉味，混合住驢郁嘅蒜香同豆豉嘅鹹香，完全冇半點豬肉嘅腥味。啲肉質鬆化到一個點，真係好似食緊滑豆腐咁。用條脷輕輕一頂，啲肉就同嚿骨分離，連最細路嘅 BB 都食得冇難度。呢個就係成功嘅味道。好啦，一碟咁靚嘅蒸排骨擺喺面前，唔單止係一道餸，佢仲有啲嘢想同我哋講。美玉成日都覺得煮飯呢家嘢話難唔難，話易唔易。好多時我哋面對一嚿肉、一條魚，就好似面對生活入面嘅難題一樣，我哋成日都好心急，想用最快最強硬嘅方法去解決，好似用滾水去逼佢，用大火去熬佢，但結果往往事與願違，搞到一鑊泡。反而當我哋肯花少少時間去了解下呢嚿排骨嘅脾性，用溫柔啲嘅方法，用凍水，有耐心過啲嘅步驟，慢慢揸洗，再俾佢一個合適嘅環境，冰水浸，粉油保護，佢就會喺短短7分鐘之內，將最美好嘅一面呈現俾你。呢個過程咪好似同人相處一樣，硬碰硬只會兩敗俱傷。多啲細心，多啲理解，多啲溫柔，好多看似複雜嘅關係都可以變得和宏美好，充滿溫度。所以話廚房嘅學問就係生活嘅學問。你點樣對待食物，食物就會點樣回報你。而家你學識咗呢招冰水抓洗法同粉油雙封層，以後隨時隨地，就算唔去茶樓，你都可以喺屋企請客食飯嘅時候，大大方方咁整出一碟酒樓水準嘅豉汁蒸排骨，保證令到啲親戚朋友對你刮目相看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。如果美玉嘅方法幫到你解決咗廚房嘅頭痛問題，記得唔好手軟，幫我哋個頻道點個讚、訂閱埋，仲有撳埋旁邊個小鈴鐺，咁就唔會錯過我每一次嘅美味教學。最後，美玉好想問下大家，你平時去茶樓飲茶，你最中意食邊款蒸排骨多啲？係傳統嘅豉汁蒸排骨，香口啲嘅蒜蓉蒸排骨，定係中意有啲澗粉質墊底、索晒肉汁嘅芋頭蒸排骨或南瓜蒸排骨呢？歡迎你喺下面留言話俾美玉知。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